又買咗好多嘢啊！睇下先，買啲現成嘅辣椒玩下先，等唔切嗰啲細苗啊！玩住呢個大棵嘅先，而家呢個可以食噶啦！哇，幾大棵辣椒！買咗一棵紅章魚，好多花苞啊！每一個枝條好似都有花苞。又買咗一棵卷葉球蘭，哇！啲顏色好靚啊，準備開花啦呢棵。呢棵梔子花係我細個最中意嘅花啦，好香啊！成日去同學屋企摘啊，而家我都種㗎啦，好多花苞啊！